Hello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返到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 Kasa，今日就同大家嚟拍一條減肥嘅 vlog 啦。咁大家見到我而家好似好認真咁同緊部 iPad 講嘢啦，冇錯，個原因呢就係因為拍 vlog 嘅呢日呢，朝頭早呢我就有個學生要補習啦。咁呢個學生由我大一開始已經跟住我噶啦，亦都係我唯一一個剩翻嘅學生。咁呢，而家就準備上完堂，出發去睇 concert 啦。咁個 Twice 嘅 concert 咧就喺啟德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喺啟德裏面食 lunch 啦。咁喺啟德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入咗呢一間嘅京都聖牛嗰度食。咁咧佢呢一間嘅吉列牛係可以自己燒嘅，咁佢可以俾你揀嘅部位咧就總共有3個唔同牛嘅部位啦。咁如果大家唔想自己燒嘅話咧，都有一啲佢已經準備好嘅吉列物品，咁都可以追加嘅。係啦，咁見佢都幾多係吉列相關嘅選擇，咁我哋就揀咗呢一個嘅吉列西冷牛扒。係啦，咁佢都仲有咖喱啊嗰啲嘅選擇嘅。咁其實佢咧嗰啲吉列魚咧，感覺上都好似好吸引咁樣樣咯。咁我哋咧除咗嗌嗰個嘅吉列牛之外啦，仲諗住嗌一個嘅壽喜燒嘅。Hello，呢個今日除咗 Mina 嘅應援色，好啦，謝謝。咁我哋等嘢食到嚟嘅時候再見啦，我哋拜拜。咁簡單講下我嘅食評啦。咁其實我哋今次嗌咗2樣啦，一個就係招牌吉列西冷牛扒。咁佢咧隨餐咧就附送埋一個嘅麵豉湯俾你嘅。咁另一個咧就嗌咗呢一個嘅壽喜燒，係啦。咁就我覺得2樣食物都中規中矩啦，未去到非常之驚豔嘅，係啦。咁就不過自己燒嘅話咧係幾好玩，但我個人嚟講咧就比較中意銅鑼灣嘅嗰間吉列牛。Hello，我哋見到嘅 Mina。好興奮啊你！好啦，我哋一齊行啦，拜拜。Hello，我哋啱啱買咗 Mina，咁我哋攞咗我哋好多嘅 fans 嘅禮物，勁開心。咁我哋對於今次第一次演唱會有咩睇法？非常感覺良好，啲 fans 個個都好係啲 crazy fans 嚟㗎。下次我哋可以 fan-made product 好似人哋咁樣咧 fan made 翻啲 product。好啦，咁我哋繼續行下啦。好，拜拜。今日換到嘅高級 Mina 商品咧超靚啊！我哋準備出發啦！我哋而家準備入去 Twice。大家睇下，大家睇下，大家睇下，大家睇下 Edric 望住 Mina 嘅時候嗰種心情同埋嗰種快樂嘅樣子，冇錯，我都覺得自己今次嘅呢份聖誕禮物揀得好好啊！由於 Twice 嘅 performance 實在太好睇啦，所以我哋根本就完全沉浸咗喺個 concert 入邊，連 footage 都唔記得錄。不過總括嚟講，Twice 真係超棒的。dinner 咧，我哋就出咗旺角食啦，咁我哋就去咗 He She Eat 食我最中意食嘅香煎三文魚明太子意粉，佢真係超級好食，我願稱為香港世一明太子意粉啊！係，有嘢食。一見到咁多芝士，第一件事就出現咗呢個 lactose。好啦，拜拜。知道好多人諗起 He She Eat 嘅時候咧，都係諗起佢嗰個梳芙梨啦。但係真係好高度推介大家去試下佢嘅明太子意粉，佢非常之無敵好食。佢基本上係每一條意粉都包裹住無窮無盡嘅明太子啊！再加埋佢嗰種忌廉嘅感覺，哇，好正啊！我想講，不愧就係我稱為世一嘅明太子意粉。大家見到佢由銅鑼灣去到旺角嘅質素都咁高，完全就冇令我失望啊！冇錯，喺我拍緊呢條片嘅時候，突然間發現我竟然記錄低咗 Edric 好暖男嘅瞬間。呢個麵嘅好食程度咧，係連本身唔係好食芝士嘅 Edric 咧都食咗好多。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我哋好少有芝士嘅 item，但我哋去到餐廳都依然會嗌嘅選擇啦，因為佢真係非常之好食，極度推薦大家咧一定要去試下。
咁下一個 main dish 咧就嗌咗呢一個嘅月見燒牛扒配蟹子炒飯，咁呢一個咧都幾驚豔到我嘅。首先咧就因為佢嘅牛扒煎得好好，唔知係旺過呢間水準好啊定係點樣？因為我咪喺銅鑼灣食過呢一個啦。咁但係咧佢嘅牛扒係煎到5成熟左右嘅，係啦。咁炒飯方面咧都做得幾出色嘅。咁其實 He She Eat 咧，我知道佢最出名嘅係甜品啦，但係佢嘅熟食咧都唔錯㗎，大家都不妨可以試下。如果大家對 He She Eat 有興趣嘅話咧，我下次都係拍一集 YouTube 專門講佢。咁我哋今日就喺呢度啦，中意條片嘅話，記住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like 條片，同埋撳翻個鈴鐺，咁就可以做第一批睇我片觀眾噶啦。想再睇我哋情侶嘅，上就繼續 follow 落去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